今集我又唔知點解咧，明明講車北上嘅，又要講翻黑飛同埋夜飛咯。其實咧，大家如果有睇翻我第一集嗰個情況嘅黑飛嘅情況下咧，我相信有一部分人咧都了解咩叫黑飛嘅啦。但係咧，始終有啲咧頑固到咧係一個類似無知啊，或者係真係一個太奶奶啊。但係基本上咧，呢個世界咧一定有呢啲咁嘅人嘅。好啦，我係阿 Sam 中，係你哋嘅葡萄酒4級品酒師。首先起身先，我真正唔係一個專業嘅人士啊。無人機對我嚟講呢，其實就係我去旅行，我想拍下一啲嘢，咁之後再放翻落我港車北上又好，我嗰個旅遊中國嘅影片入邊又好。其實我真正只係一個業餘嘅玩家，但係我會喺呢一度同大家去分享翻我確實真正嘅真實情況。我做咗啲乜嘢？點解我可以放飛？點解我夜晚都可以放飛？只係好想咧同你哋分享翻我喺國內放飛嗰個情況。咁啦，今集咧其實我唔嘥口水講咁多啦，我最主要講翻咧乜嘢叫做黑飛。黑飛咧同埋咧係唔等於係夜晚放飛嘅，同埋點樣喺現場做報備你可以去放飛，夜晚係可以放飛嘅。同埋咧，我亦都同大家再次分享翻咧 UOM 點樣去申報，點樣去報備。另外點樣去查核佢禁飛區嘅資料，或者係禁飛區嘅區域。最後尾我亦都同大家再分享翻呢一個香港手機嘅情況。嗱，我唔係一個專業人士，所以我冇一啲嘅專業人士嘅知識去講香港手機，我只係講翻我親身嘅經歷。同埋最後我用咗 Leo 呢個航拍機呢，喺夜晚用佢嗰個自動飛行模式呢，可以話俾你聽啦，真係唔好玩啊，一塌糊塗嘅。喺最後尾有片段睇下我點樣出醜啦。當我咧第一次分享咗關於黑飛嘅影片上去YouTube 上邊咧，有一個人咧就即刻彈出嚟啦，就話黑飛咪即係夜飛咯，夜飛係完全禁止㗎，係唔可以㗎。嗱，其實咧黑同夜咧呢一個人兄啊，或者呢個太奶奶啊、太爺爺啊咁樣咧，佢連基本知識咧，連中文字咧，或者一個基本上嘅形容咧都唔清唔楚嘅，咁佢就係咁肥我啦，仲要攞啲咧證據啊，又話民航處出咗啲文件啊，就話已經我唔啱啦，我唔應該係咁樣講黑飛，話我講黑飛啫，佢由頭到尾都當我係夜飛，仲要吹到我咧，唉，我都唔想答佢，答完兩轉咧，我費鬼事睬佢啊！講翻啦，以我嘅理解啊，黑飛咧就係話你係唔合規格嘅放飛或者放無人機，例如你喺一個禁飛區入邊放，你已經係唔可能，呢樣嘢唔係叫黑飛㗎。另外，如果大家喺一個唔係禁飛區，但係你飛高過120米啊，咁你已經係黑飛㗎啦。所以如果有呢兩樣情況下，其實你應該要報備。究竟點樣報備？我慢慢同你講。基本上咧可以有兩種方法嘅。第一樣嘢就用 UOM 呢個 app 去申請報備。咁第二樣嘢你就去到嗰個地方嘅遊客中心或者公安局去做報備。啱啱俾嗰個太奶奶太爺爺煩住嗰陣時咧，我啱啱就去咗哈爾濱，同埋咧我去咗哈爾濱一個叫聖索菲亞教堂嗰度去放飛。咁我喺嗰度咧就入到去佢哋嗰個遊客中心，喺入邊咧就已經有一本好大嘅簿，好有 format 嘅，即係好有格式化嘅。你只要喺嗰份嘅有格式化嘅文件入邊咧填寫你一部分基本嘅個人資料咧，你就可以喺聖索菲亞教堂呢一度咧去放飛㗎啦。喺呢一個嘅填寫過程中咧，我亦都問咗嗰邊嘅管理人員啦。咁佢就話咧每一笪地方有每一笪地方嘅規矩守則，大家要去到嗰度公安局或者係遊客中心去查詢完、確定完你可唔可以放飛，你先可以做最後放飛個決定。雖然如果喺嗰個 UOM 嗰個地圖上面睇咧，聖索菲亞教堂呢度咧係禁飛區嚟嘅，但係如果大家去咗遊客中心去做報備嘅話咧，你就可以放飛啦。甚至乎我問過佢我係可以放到當日嘅24點，即係凌晨零時。咁點解呢？因為佢哋會有一個規定嘅。咁但係呢個規定點樣 set 出嚟呢？嗱，我就唔知啦。我可以話俾你聽，你下次過嚟去遊客中心去問清楚，去填一份表格，咁你就可以喺度由晏晝由朝頭早放到夜晚，任你點飛。其實據我嘅了解呢，就話
夜飛或者係喺禁飛區嗰度放飛。嗱，呢樣嘢咧係一個基本上嘅規條入邊咧係默認禁止嘅，即係完全唔得嘅。但係當你去到某一個地方、某一個村落或者某一個旅遊景點，你去到嗰度咧係可以做到報備。我喺教堂咧玩完上半場之後咧，我就去咗太陽島風景區。喺嗰邊咧，我亦都去過佢遊客中心，去查詢翻可唔可以去放無人機，但係佢一口拒絕。我都可以咁講啦，每個地方各處鄉村各處例，唔俾你就真係唔俾你㗎啦。冇得放咁咪孭住呢條仔周圍去睇下風景啦。咁夜晚我就翻去教堂嗰邊放我夜晚嘅無人機。嗱，我可以話俾你聽下，我係合規合格咁樣咧喺教堂嗰附近咧放無人機嘅。但係嗱，大家要切記一樣嘢，唔係你俾放你撞咗機你就唔使負責任，你係一定係有個責任嘅。如果你撞咗機或者破壞咗文物，你真係要小心咯。究竟佢罰你喺嗰邊住幾多日呢？咁你要留意下啦嚇。仲有一樣要留意嘅咧，就係話，因為教堂嗰夜晚啊，好多人喺度做旅拍㗎，所以咧你起機嗰陣時咧，你最好咧就係遠離人群嗰個地區就比較好啦。因為喺嗰個教堂打外呢個廣場最外邊咧係冇乜人到嘅，因為冇乜人去影相。咁大家咧都可以喺嗰個位咧放你嘅無人機，慢慢飛過去個教堂嗱，咁樣咧安全最緊要啦嚇。最後以我嘅實際嘅情況咧，我亦都可以話俾你聽啊！只要你有報備，不論你喺禁飛區或者喺夜晚放無人機，都係可以嘅。但係要佢批准咗，你先可以。亦都俾多一個資料大家啦。喺今年年頭我就去咗西江千戶苗寨，同埋去咗中國百里杜鵑嗱。西江千戶苗寨我去咗個官網嗰度問過，其實佢完全係可以俾你任何時間放無人機嘅。但係如果大家去中國百里杜鵑呢，咁咧大家就要留意下啦。去到嗰度，我問過人，佢哋話呢，即係個管理人士啊，你一定要去公安局嗰度去報備，報備完佢批准你先可以喺嗰度放無人機嚇。大家真係要注意合法合規。大家係咪見到嗰個教堂啲景色呢？係真係特別靚咧？嗱，我係用呢條仔放㗎。如果你哋係用啲比較更加高級嘅，你一定更加靚。好啦，嚟到我講嘅第二 part 係關於 UOM 嘅。嗱 UOM 咧，其實我今次講咧就唔再係登記啦嚇，就係講翻咧大家點樣啊去查核、去辦事、去睇清楚嗰個禁飛區係點樣嘅。當大家入到落你個 UOM 入邊，你入到去入邊去選擇辦事呢一個icon， 入到去之後咧就拉到落最底。咁係一個叫運行管理入邊有一個叫空域信息查詢嘅，你就撳咗落去。咁你撳完落去咧，佢就會出咗一幅地圖俾你㗎啦。而幅地圖咧就會顯示到咧乜嘢係禁飛區，乜嘢係可飛區，即係容許放無人機嘅區域。咁但係咧，你入到去咧，其實全部差唔多咧都係白色嘅。你要慢慢放大嗰個幅圖，直至你見到一啲嘅粉藍色嘅區域。嗱，呢啲咧就係可以放飛嘅。但係放飛嘅情況下咧，亦都只係會俾你咧放到120米高度嘅啫。大家一定要留意。第二樣嘢咧，我講嘅報備咧，就可以用呢個 UOM 咧入去翻頭先嗰個空域信息查詢隔離另外一個 icon 叫做飛行活動申請。大家如果入到去呢一個咁嘅 icon 入邊咧，你就可以填一紮嘅嘢。嗱，我可以話俾你聽，好複雜嘅，我就真係唔想填。就算填咗，你哋都未必係攞到呢個報備，未必可以放到飛。咁真係要視乎佢點樣批你咯。同埋你係要放飛前1至2日去申請，等佢有時間去批核，你先至可以去放飛嘅。大家切記留意啊，切記留意。所以對我嚟講咧，我去到我想去旅遊嘅地方，首先我會打個電話或者微信問佢個官方網站，我可唔可以喺嗰度放飛。如果係一啲公共嘅場所，頭先嘅教堂啦，我就會去到佢遊客中心或者去到嘅公安局去問清楚，或者去填表格，我可唔可以放飛。其實咧，今次可以喺哈爾濱呢個教堂嗰度放飛咧，其實我好開心，因為咧我成日都係怕一樣嘢，如果我喺呢個教堂放飛，我俾人拉咗部機，俾人射咗落嚟，我究竟可以點做呢？其實我哋呢啲香港人呢，一知半解啊，乜都唔知啊，咁情況下會唔會俾佢哋咧拘留15日呢？
咁點都好，我喺度放飛咧，真係幾舒服嘅，因為我攞到報備啊嘛。最後啦，講翻咧 UOM 呢個 app 咧，嗱香港手機咧嗰個情況係咪真係可以 download 到落嚟咧？我都好有疑問嘅，因為咧我 po 咗上一集上去YouTube 嗰陣時咧，好多人話咧你轉個國際國內模式你就可以。你喺部香港手機，你香港模式你點樣樣轉咗做國內模式咧？呢樣嘢我有啲保留啦。咁同埋咧我自己亦都試過嚇喺我不論用 iPhone 啦，我香港㗎 iPhone 啦，我不論用 Samsung 啦，我係利用香港嘅模式嘅電話，去上網上啲 app 去揾呢個 UOM 咧係揾唔到嘅。我唔知點解。咁另外啦，我亦都試過用我部電話上國內連咗國內嘅網絡，不論又係 iPhone 啦，又係 Samsung 啦，我都係喺我嗰個商品嗰個app 嗰度咧，我亦都係揾唔到 UOM 呢個 app 嘅。咁但係有啲人咧好鬼叻㗎嚇，就話你轉國內模式你就得啦嚇。咁我其實咧我好保留呢樣嘢，你信佢嘅你就信佢啦。但係我話試足晒咁多嘢咧，係真係唔得嘅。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就係香港模式嘅手機，你要轉咗做國內模式嘅情況，咁會唔會有 data loss 咧？即係資料數據嘅遺失咧？我唔包保㗎嚇。咁大家如果要保障翻自己嘅數據遺失嘅話咧，就千祈唔好咁做啦。但係當然啦，有好多人嘅即係 IT 嘅精英啊，同埋一啲嘅手機嘅精英啊，佢哋講乜都得㗎啦。咁但係我哋一啲普通人咧，就盡量唔好咁做啦。如果大家買咗大疆啦，咁如果大家真係想 download UOM 咧，我覺得大家最好咧就上國內嗰邊問翻下國內喺大疆嗰邊嘅人士啊，或者專業人士咧點樣 download 呢個 UOM，由佢哋幫你哋或者協助你哋去 download 呢個 UOM。因為大家如果喺國內放無人機，呢個 UOM 咧，呢個 app 咧係真係咧俾到你一啲嘅基本嘅規則守則同埋去查詢嘅。其實咧，仲有好多人咧係咁話啲國內人士嘅話，佢哋咧玩無人機又唔去報備啊咁樣樣。其實香港人都係一模一樣嘅啫。咁但係點都好啦，為咗保障翻自己，你去唔去做報備，你去唔去申請，咁係你自己閣下嘅事咯。如果有事任何嘢發生嘅話咧，我話俾你聽，輸嗰個一定係你咯。所以做人嘅嘢要過得人，過得自己，仲要一定要守規守矩嘅。其實講咗咁耐咧，希望大家咧真係知道乜嘢叫核飛咯。喺我心目中得一樣嘢嘅啫，即係唔合規格嘅放無人機就係叫做核飛。我唔理你夜晚放飛又好，你喺水入邊放飛又好，你喺任何地方放飛又好，總之唔合規格嘅就係核飛咯。咁好啦，喺嗰度玩呢，真係其實今轉呢係玩得幾開心嘅，因為真係好放心，唔驚俾人哋打我架飛機落嚟。喺最後尾咧，我玩咗阿 Leo 仔嗰個一鍵飛行，我可以話俾你聽咧，真正阿 Leo 仔咧係唔適合喺夜晚飛嘅，尤其是咧你玩嗰個一鍵飛行嘅一飛沖天啊，或者螺旋轉上去嗰個叫螺旋飛行啊，咁呢兩個咧，佢落唔落得翻嚟咧？你真係小心啲咯。大家可以睇到咧，我而家咧望住個 Leo 仔咧都幾彷徨、幾辛苦、幾慘噶。慘啲你以為我攞唔翻部機啊？其實我今日咧要講嘅嘢咧，我都係講咁多嘅啫。希望大家能夠訂閱啦、點讚啦，或者關注我嘅頻道。我係阿 Sam 中，我最中意玩港車北上或去旅行。希望大家亦都真係睇多啲我嘅頻道啦。拜拜。